知唔知我最好買係咩 product？ 就係辟邪驅魔嘅系列。因為宇宙咧其實出咗幾年㗎啦，係全由我人工手做落發嘅。咁我有啲客咧要一年買幾個，有啲擺車，有啲擺櫃，有我隨身攜帶。呢個咧係有乜作用？係提升翻你精氣神，令到你嗰個身體嘅能量咧不再吸引一啲低頻嘅能量。所以你見到啲 comment 咧就會係有啲係會吐啲黑氣出嚟啦，又或者係令到即刻精神咗。有啲客人咧係唔敢擺身嘅，因為太精神啦，太有 energy， 太龍精虎猛，因為佢落咗一啲係神獸嘅能量同埋意識喺入邊。神獸即係你見到好多寺廟一啲廟宇周圍圍住一啲神獸，呢個就係守護呢個人界能量免受惡魔侵襲嘅一個意識體。佢係神，唔使投胎。但係佢哋係有靈性，會跟人嘅。咁如果佢哋即係譬如你擺喺動物度用嘅話咧，你要同佢講聲，因為佢哋都有佢嘅意識，佢唔係入咗靈，佢係一個令到你三魂七魄都回復一個原本嘅狀態嘅能量，可能會令你憶起一啲唔好嘅負面能量，從而轉化。呢個係修行嘅御守。但係我今次出嘅咧就係呢張卡仔，嗱，同樣地加埋銅袋係辟邪卡仔，係有金光嘅，係啦。咁等你免受到一啲低頻能量侵襲，咁就冇咁大修行效果噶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用到2至4個月啦。譬如你有啲小人啊，事事不順利啊，你想自己有翻生命力都係用呢個嘅。但係就呢個只係一個保護罩，係啦。如果你要修行咧，就係用另外一款。同時間咧，佢呢個咧，你其實可以掛喺袋仔啊，有啲掛喺車啊，或者咧呢個超級好，我覺得係 for 一啲未用我 product 嘅人，咁就 beginner 用嘅。咁就咧呢個價錢十分之抵啦。咁我之後會打出嚟嘅，咁就係會配一條手鏈手繩。嗱，你係可以送俾人。頭先講啦，有靈性嘅，但係送咗俾人之後就唔可以轉人噶啦。係啦，或者收到呢個禮物嘅人咧，就唔可以轉贈俾人，係啦，因為有靈性嘅，係啦，你哋可以感覺一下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就咁戴條鏈或者卡仔都 OK 嘅。嗱，呢啲轉運卡仔啦，之前就十分之好賣啦，係啦，咁譬如覺得好運滯嘅話咧，咁呢個都係助你一臂之力，令到你更加勇敢，更加有動力去做你之後想做嘅嘢，有助心想事成，係啦。咁如果咧你想願望成真，或者有咩可能升學啊，或者感情啊、事業啊、金錢發事我都有做，係我自己本人親自去做嘅。咁呢個新嘅卡仔啦，其實都講咗我嘅能力啦。山神仙係掌管山大自然，我個名叫 Sierra， 係啦，掌管大自然精氣神獸嘅一種能量。